好啦，咁啊，賓沙腩飯咧，咁啊嚟咗啦咁啊，價錢嚟講咧咁啊45蚊咁啊，想個泥湯紫菜泥湯咁啊試一試啲泥湯睇下好唔好飲先啦Yes 嘛？唔係好耐啊，2日我搞掂，2日。都幾濃咁啊試一試啲賓沙腩，睇下腍唔腍先。如果唔腍就唔好食啦。試一試先。但係我嗌 B B 係快過聽水筋咧，係快過聽多過。再加上個蝦特大隻，你喺杭州有一條嗰啲咧，條嗰啲係啜住嚟食嗰啲咧，一件一條啦。都 OK 有味。幾醒喎！我嗰陣時車厘子，係咁伸個頭出嚟。嗰個咧就唔係太腍啊。出嚟啦，俾佢食啊！過嚟啊！有得飯啫。佢即刻行一過嚟。有水嚟浸真係抵請唔食，唔食啊！我知道車厘子。我聞到啲汁咧喺個手嗰啲咧，就係啲車厘子咁。覺得佢咧又唔係話太好食咁啊，可以接受啦咁呢間嘢啊，就唔係好大。咁啊就係好耐嘅呢間嘢都。80年代咧有間叫咧雲吞城，不過唔知係咪呢間唔敢講。咁而家咧佢張單寫咧趙龍苑就可能係分店嚟間門口咧就寫住雲吞城嘅都係呢間嘢嚟講啦。喺深水埗呢度都幾耐咁我就一直喺度食。咁OK 嘅啲嘢，又唔係太貴喎真係唔係太貴，有咩料唔係太貴咁飯都唔係太貴唔係太貴。呢間嘢都好多嘢食嘅都幾多嘢食咁好啦咁係同大家分享完到呢度咧一般啦呢間嘢嗰啲賓沙腩一般啦咁40幾蚊就咁上下啦，係咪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有嘢還人，拜拜。係地點咧喺深水埗石硤尾街好啦，拜拜。